大家好，歡迎我嘅 channel 啊！睇片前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喎。好啦，大家好啊！到貨啦！呢盒早2個月前訂嘅小一向美優係啦，咁就 CJ 西斯卡啦，我都講過啦，以硬照嚟講，小一向美優真係冇得輸嘅，真係有樣有身材啊，簡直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CJ 西斯卡傳統噶啦，都係要訂2盒噶啦，一盒咧係砌唔到啲卡嘅，係啦，咁就望一望嗰個機率啦，咁都係一對 rare 啦，咁應該都係每盒2 hit 啦。咁就即係 basic 就2張 rare 啦，咁就睇下中唔中到下邊嗰啲 special rare 或者係 cheeky 啊嗰啲卡啦。咁就一盒就12 pen 係啦，咁就廢話唔講啦，依家開卡啦。記得慢慢甩出嚟。有咩㗎？呢盒嘢我睇下先啦。Beauty hair， 真係想開下 Braco。好值錢嘅 Braco 好似，都唔係好值錢嘅 ，OK 值錢啦。嚟，冇嘥時間。好啦。Real cheap。2 hit。哇！咩嚟嘅？OK 啊，其實佢，我攞張 box 卡出嚟。box 卡。我哋要睇下有冇呢個厚度之分。又出咗嘢咩？俾我冇乜厚度嘅。其實通常會喺最底啊，即係通常佢會嗰啲咁嘅特別卡會擺喺邊一個位咧？唔知喎真係。有幾多張？12包。可以啦。我拿你的頭。好似厚啲嘅呢盒。包包都好厚啊！呢盒厚喎，呢包厚喎。佢就攞晒一半。咁咪攞晒咯。得啦，2包嚟啦。我驚有片啊！幾靚啊！你唔覺得佢幾靚咩？其實真係幾靚嘅。我想剪咗自己隻手指。小日向美優，不過其實我少睇佢啲片，即係講真。我成日覺得佢同嗰個清宮仁愛有啲似嘅。應該就係白嚟嘅，除非佢嘅厚度係同。等我幫你 check 佢係咪可以出街先。咩？你攞一張出得街嘅，跟住遮住後邊咯，跟住甩出嚟咁咯。佢應該有一面係可以出街嘅。係啊。SP 卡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普通。連 SP 都不如喎呢隻。都係俾我砌全套。真係我冇喎，一張閃卡都冇喎。係咪？勁喎！好啊，到我呢2包啦。應該就都係㗎，應該。有啲係閃㗎嘛兩邊。呢啲唔係嘅。SP 我見到。SP09呢張。呢張 SP09。執翻埋先。呢張。喂，屌！大家點會咁嘅？就開咗2包白包。咦？又有張 SP。我哋出晒 SP。即係唔會有嘢咯，2包有 SP。係。OK。恭喜你！到哦。恭喜你啊！好過我出2包白包。係嘛？我是白卡。你是白卡。你是白痴。我是白卡。你是白痴。喂，慢慢得先。你有冇嘢啊？咦，2包白立似嚟㗎。又2包白，咁多2包白嘅咩？有幾出奇啊！好似係白喎。哦？定係嗰啲 cheeky 係差唔多大細嘅？屌又有嘢出唔到街嘅，點解突然間？有一面應該咩？SP 啊，嗱出咗 SP，好恐怖呢個 SP。樣嚟㗎嘛？幾恐怖呢個？
佢砌全圖嘅 SP， 即係 SP 後邊係全圖嚟㗎。不過其實幾靚啊，佢服裝都。係咪白卡包咧？好似靚過悠悠喎。係啊，講得佢靚過悠悠㗎啦。咦，白卡咗2包喎。咦，其實話佢有盒舊卡，我想買。好開心啊！你咪白卡啊？係啊。咦，我哋留待最尾玩啊！我哋將興奮擺，哇！全部都係啲砌全圖嘅卡，陣間睇下可唔可以砌到幾張全圖出嚟，大家望下先。屌，又有嘅呢啲。睇頭先嗰張。成日都失驚無神咧，嚇一嚇我㗎大佬。哇！真係白咗。哇！好開心啊！竟然留到最尾啊！加倍留到最刺激。尾。嗱，我 feel 到呢兩盒咧應該係有啲嘢。俾我啦。應該有啲嘢。屌我唔知你定我啦，可能喺晒你度或者喺晒我度。加倍刺激。兩 hit。兩 hit。一齊開。哎呀，搣得太長！咦，有厚嘅嘢。有口嘢，真係喺度。兩盒。一包啫。一包盒啊？咁即係可能一包喺我度。係啦，好厚添。好厚啊！有啲厚。咁我排一排啲次序先，同你一齊。而咧係咪都係厚嘢？係啊，白一張厚嘢。每人一張咯。誒，好好啊，我哋兩個。每人一張厚嘢。哇，好厚啊，厚到我出唔到嚟呢包。等一陣，我要將佢移咗個位先，唔想偷睇。等下先，點樣喐咧？要嗰張喺邊？哇，好厚喎，厚到係3張卡嘅厚度嚟嘅喎。係咪？你擺佢最底先，得啦，我移咗佢最底，你得未啊？哦。你睇咗啦？未睇。嚇撚死人！等先，將啲白卡。你甩先。就甩咩啊？將啲白卡拎咗出嚟先。諗起嗰張可以甩啫嘛。呢張咩嚟㗎 SP 咯。嗰張幾靚。睇下先，仲有幾多張到啦？哎呀，我已經知係咩啦！屌，垃圾嘢嚟嘅喎。我見到你係一係嗰啲咩 photo in 卡我見到啦。等我揾張甩得嘅先。但係睇下咩有冇簽名同埋咩版本。你攝埋一齊甩咪得咯。等等啦，呢張啦，嗱，係真係 photo in 卡啦。嗱，有睇下先，我而家唔係，你調翻轉，你喺後邊甩翻上嚟先，後邊先知係咩 autograph 定唔 autograph 啊嘛，係啦。係啦，好緊張啊！屌，普通 photo in 卡咋，應該。普通嘢啊？應該普通 photo in 卡。真係好普通喎，有路咯。係啊，普通 photo in 卡。妖，仲要唔係特別相咯，哇，好廢啊啲盒。你咧？我擺晒啲嘢出嚟先。我遮一遮俾大家睇下先，幾靚女嘅。都話佢靚女嘅。橙橙地。唔係啊 photo in 卡。下張係啦。OK。睇一個數字先，24。244。244。244。cosplay 啊。244。哦，衣物啊。Big costume。Big costume 應該係。定係 Garter Bell 啊？應該 Big costume。哇！呢盒嘢廢廢啲。收唔到嘅呢啲。哇！你2張 rare， 你呢盒係廢卡。Big costume。喂！你呢盒廢卡中係廢卡，冇一張係 special wear。炒咗咯喎！屌！好 Big costume。睇下。張。係。你個 photo in 卡？呢度炒咗啦你。睇大格啲咯。但係炒晒。但係其實佢 costume 嗰個衣物係好係有啲點講好啊？得啦，炒咗啦，你開第2盒啦。我係知道會炒嘅，所以先買2盒先。炒了。OK。希望在明天啊！炒了。俾你揀都揀得咁差。即係翻下卡套先。唔係我揀盒重啲啊！你係正話嗰盒重啲嘅？嗰盒重啲啊，特登開嘅。嗰盒重啲啊！啲 photo in 卡都唔開位。好，第2包，我哋再接再厲。膠剪。有賭未為輸，等陣先。
我望一望啲 SP 先。我幫你收起咗喎，喺呢度。單幾多張 SP 嘛？要砌佢全部噶嘛？你咧？你開住先。呢盒賜我力量。咦？加張 SP 喎，唔係5張咁樣。點啊？你要揀卡？你揀。點啊？你 feel 到邊啲重？哇！有 boss in 卡啊，係2號啊！你 feel 到邊？你頭先嗰張係咩啊嗰張。boss card。好似1號。我係2號。2號。OK 喎，一張2幾好啊！咁冇重複嘅。咩啊？promo 卡係重複幾好啊！我覺得呢個咧有少少奇怪呢一盒。點解？先唔講點解，我會覺得有少少奇怪。覺得好薄。好薄。係啊。鳩攞覺得。你話咁樣咯。即係點啊？我都係求其派咁。求其。有少少鳩攞。你摸下就知，啦差唔多。跟住。厚度。係啊。係咪啊？唔知喎。你有覺得特別厚咩？冇喎。係咯。開吧。開啦。開吧。炒富中西見價咁開啦。開啦！如果有一個人開咗2包係有嘢嘅話，俾1包對面嗰個啦。玩啊！咩叫開2包？即係如果開2包都係有特別嘢嘅話，咁就俾翻一個對面嗰個玩。咦？有啊！呢個有。開啦！點樣玩咧？等先。開嘢先。要咁樣，跟住我又要將，唔係要唔可以擺最尾，因為會睇到嘅一張。等陣先，要係拎走1張，跟住咁樣。其實最尾唔使拎啦，你最尾嗰啲係。得啦。我開啦。等你睇到啦。呢張好重複咁。都未啊？未，仲有1張、2張、3張，仲有張就到啦。後面1張就係啦。我哋啦。點解咁似 costume 嘅又係？係咯。呢個 costume 啲 friend 嚟㗎。呢個咪睇個數字先。Congratulation 啫喎，但係冇數字，後邊嗰版先係數字。屌！咩嚟嘅咧？你後邊仲有一張㗎嘛？壓落去啦。99喎。99。19 over 99，呢張好似好啲啦，係咪咧？少翻少少嘅。咦？唔得，有嘢嘅，咁樣。你呢邊冇嘢咯，呢邊咪冇嘢咯。唔係啊，要咁。咩嚟㗎 Congrats，sexy footer。現卡即係點啊？絲襪。絲襪啊？係咪啊 ？Leotard 啊？咩？嗰件泳衣。泳衣。好啦，你睇咩嚟嘅先？應該都係 Wear 嚟嘅啫嘛。我係 Super Wear 嚟嘅。快過先，呢個張 SP。Super Wear。已經下面啦。有張 SP。啊！自己又俾你殺過一個操守不及。咩嚟㗎？無啦啦係無啦啦俾你殺到個操守。緊身衣啊！緊身衣。即係泳衣。即係泳衣。我已經開咗嘅。我開2隻。佢叫泳衣。交嚟啦！喺度笑喎。出面有個人。係咪好嘢咧？好得人驚㗎啦！好嘢咧！笑到好大聲喎！你笑唔大聲點鬼？佢笑緊你嘅啫，其實。有可能話笑鳩緊我哋。垃圾。咦？唔係噃，俾你玩啦。唔係白卡嚟嘅，白卡嚟。白卡嚟嘅白卡，我以為唔係白卡。好似喺我度呢張。咁得啦。翻你哪裡都可以啦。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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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白的。
夠啦，唔好擺最尾喎，尾二喎。有啊有啊有啊！廢佬咩？擺啫擺啫，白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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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笑緊啊！究竟笑唔笑得出咧？哦，睇咩啊？有冇簽名咧？好似係 congratulation。屌 photo 影卡就頂。屌垃圾撚！仆街啊！真係唉，266唔係同一張啊嘛？嚇！好多張。屌個樣有啲似嘅，點解？你睇下係咪橙色啊？唔係，係嘛？紅色帽，頭先唔係紅色帽。哦，唔係紅色帽。OK。後面咧？唔係同一張，係咪一樣咯。secret 啊，唔係 secret 添，好垃圾喎。Fuck！冇料，開完啦。兩包垃圾。呢個 OK 啊 Fuck！呢個唔 OK 咩 Fuck！緊身衣物喎。Fuck！有冇出奇蹟啊？冇啦。會唔會出奇蹟啊？寫到明2盒就2盒啦。可能錯睇嘅。可能錯咧，爆配咧，爆配啦，爆配啦，有冇？你想多了。爆配啦，爆配啦！妖又係呢個頭啊！屌，我唔要個頭嘅。屌你一定砌唔到一副。唔係嘛？我都覺得係。冇啦。OK，完。臭臭地。你自己。呢個真係好好笑。砌完啲 SP 出嚟，爭個波，唔係啊嘛？呢個真係好笑。爭個波。我幫你畫翻出嚟啦。咩？呢個唔係 SP 嚟喎，呢張玩嘢啊？哦，係咩？張都唔係 SP 嚟喎，呢張04張唔係 SP。咁點解閃嘅？閃乜春啊？我未揾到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係爭個波咁聲啊嘛？但係我覺得真係爭個波，真係爭個波，成幅圖冇重點啊！仆街！我頂你個肺！最值錢嗰張啊，大佬！喂，又去咗邊啊？黐線嘅大佬，係啊，唔睇得嘅。唉，完啦〜